學生或者先關注下，或者似乎李克強嘅妻子同埋佢嘅囡囡咧，可能都被控制、被控制、被軟禁喎。嗱，呢個咁樣嘅情況咧係好自然，我相信都係發生咗。唔單止係現在喺11月2號，李克強嗰個叫做遺體告別式啊，或者係遺體，總之就係一個出殯儀式，速速火化之後咧，唔係現在先開始受到控制。其實喺10月27號，李克強嘅死訊傳出，佢哋屋企人已經身不由己。以至到你睇下，連李克強現在喺即係我哋睇到嗰啲照片，11月2號喺八寶山嗰個係咪真屍，抑或係一具蠟像？網上好多講法，因為有傳聞講佢係被毒死，長身黑晒，好似黑炭頭咁樣，所以而家擺出嚟嘅。大家睇到嗰個照片咧，都會覺得好奇特。大家冇留意到李克強嘅遺體嗰個頭殼啊，係向後仰嘅，向後仰啊，唔自然噶，係成個頭咧向天靈蓋嗰度仰去，俾人感覺到，喂，正常我哋見到。唔係嗰個頭殼可以即係跌得咁厚嘅，即係唔自然啊！仲有大家睇下啲頭髮有啲怪異，咁有網上就傳出話呢一個可能係一個蠟像，因為真身嘅遺體咧已經被毒化變咗色。咁而家大家開始諗下，點解冇瞻仰遺容呢一個環節啊？冇瞻仰遺容環節，即係冇追悼會呢個環節，因為有追悼會就要有人去讀悼詞，去念出個悼詞，然後跟住咧亦都有以前嘅同事啊、朋友啊、同學啊等等就出嚟講下生平，然後跟住咧就可能有啲生平嘅啲，即係我哋睇到靈堂，一般我哋嗰啲喪禮咧都會有啲片段啊，講翻佢一生人一啲重要嘅時刻嘅照片，但係今次係冇咗追悼呢一個環節，即係冇開招待會只不過咧係一個叫做同遺體告別，但係同遺體告別，大家要睇下係冇治喪委員會嘅，好奇特，點解唔搞個治喪委員會？而家只有李克強嘅家人搞一個佢哋自己嘅李家嘅治喪辦公室啫，但冇一個官方嘅治喪委員會冇瞻仰遺容呢一個環節，亦都冇即係宣讀誓詞，即係呢個悼詞。仲有阿 Lucy， 你有冇留意到習近平同遺孀握手致意嗰下，程紅係冇直望習近平，係別個眼望向另一邊。呢個身體語言好重要，而習近平咧亦都顯得十分之唔自然。呢個咁樣嘅瞬間就睇到家屬同埋當今聖上個互動係非常之唔如意，係非常之唔願意，雙方都唔願意，雙方都唔樂意，雙方都唔直望對方，代表咩信息啊？咁有人就話網上傳聞話現在11月2號朝頭早北京時間10點鐘嗰壇八寶山嗰啲家屬都會唔會係被逼嘅？因為之前傳出程紅即係佢遺孀話要
揾外國專家獨立師，即係驗屍要查清真相。咁亦都有中共嗰啲新華社退休嘅記者顧萬明要求要黨同埋政府嘅聯合小組去調查呢一個死因。咁多事都唔會發生啦。驗屍就更加天方夜譚啦。咁而家已經火化咗添啦。咁嘅情況之下，大家可以睇到李克強嘅家人，甚至講唔埋嗰啲近親啲親友而家都可能不能夠隨便走動因為呢個死因實在太離奇，太違反我哋一般人嘅邏輯，太違反我哋嘅常識。加埋你呢個11月2號嘅成個八寶山係十分之怪誕嗰個過程冇人讀悼詞，冇自修委員會，大家入去呢就係咁握手。因為遺孀同其他政治局常委握手回應係冇頭先我講習近平嗰個咁樣嘅身體語言。呢度係有啲信號釋咗出嚟，十分之不尋常，即係話佢家屬好唔滿意，就直頭喺靈堂發作，向習近平唔直視你，係唔開心對於你嚟到，亦都冇任何一啲所謂表達謝意嘅一啲身體語言，即係有少少俾大家可以解讀成為厭惡。呢個係一個信號嚟㗎。大家網友認真啲睇下啲照片，睇下中央電視台，你會得到更多信息。Lucy，何生，傳聞紛紛你都知你啱啱講李克強嗰個遺體全係蠟像，亦有人傳同習近平握手個陳紅都係替身添。太多嘅傳聞啦，有人傳出話陳紅要俾咗一個小紙仔，點樣報李克強嘅即係死因啦，跟住又話李克強點樣被毒死啦，總之太多傳聞啦。就咁Lucy， 傳之前喺11月2號之前傳出嚟呢，就唔係叫毒死，就有5個字是被害死的，是被害死的。佢冇用個毒字。呢個又要講翻，即係我哋就算網上傳聞都要講翻個傳聞嗰個原句咧，係是被害死的。有咁樣嘅傳聞本身當然我哋冇辦法揾到程紅嚟證實係咪你講，但係已經漏咗句是被害死的，再加埋要求有外國獨立嘅法醫嚟調查嚟驗屍，要外國嘅專家已經講俾大家知，唔信中共啲專家啦。咁呢啲就算傳出嚟，而家又冇辦法得到程紅否定呢個講法，或者係證實呢個講法。但係有呢個傳出嚟已經係一個信號，即係話今次李克強嘅死亡呢，係唔單止係不正常死亡，係非常荒誕兼離奇，再加埋嘅11月2號一個咁樣嘅速火葬，即係火化儀式同埋現場冇其他嗰啲李克強嗰啲老上司，包括胡錦濤溫家寶呢啲尚在生嗰啲人冇，全部都係睇嚟都係習近平欽點嘅人先至入得去呢一個11月2號嘅靈堂八寶山。欽點嗰啲全部都唔見有團派，唔見有一啲飛習入邊嘅啲重要嘅大佬，即係我哋成日講咩曾慶紅嗰啲乜嘅，剩翻係都係佢嘅政治局包括習近平7常委同埋一啲官員俾人感覺係有走過場，係演一出大龍鳳，做完就大家翻屋企可以食飯，可以跟住瞓覺啦。
即係快啲了事，速速了斷呢件事，然後跟住咧就大家唔好再帶啲白花。而家你睇到11月2號喺北京街頭嗰啲女士啊，想心口着住黑衣，想心口別住個白花，都俾嗰啲便衣，俾嗰啲睇嚟都係公安啊，都係嗰啲維穩人士揞住個嘴，夾硬逼佢走，揞住個嘴唔俾佢講嘢。你睇到呢啲咁冇人性嘅維穩，你都睇到今次李克強嘅死亡係一件十分重要嘅中共黨史嘅一個重大嘅懸案。呢個懸案呢，今天係變成謎團，將來一定會有水落石出嘅一日嘅，阿 Lucy。咁習近平係咁多嘅傳聞啊，咁多嘅之下，佢又舉辦呢個即係李克強嘅遺體告別嘅儀式。咁你覺得佢今次個儀式個規格個規模上邊係咪都點樣咧？係高調啊、低調啊，定係點咧？即係因為佢都想喺呢個謠言上邊做到一啲即係冇乜蛛絲馬跡，俾人哋感覺到佢係同呢件事有關噶嘛？係咪啊？嗱，成個11月2號朝頭早喺八寶山發生嘅事咧，你唔可以話佢高調，又唔可以話佢低調。總之就係好平靜嚇，因為係一個被控制嘅喪事，係一切掌握住，係冇任何閒雜人等，係邊啲人去靈堂，去做啲乜嘢，全部都係最高領袖一個人欽點晒，講掂晒。嗱，呢啲咁樣本身已經唔正常啦。如果你作為以前嘅總理喎，二號人物喎，都係國家領導人、正國級嘅喎，點解其他中共嘅非習嘅系統，以至到廣大嘅群眾代表、黨員、北大佢嗰屆嗰啲代表，佢畢業嗰屆啦，佢國務院啊，佢喺河南做過省委書記等等，喺地方上要搞出嚟可以幾千人，好大壇嘢，但係現在呢係 under control， 過咗就算。嗱，本身已經説明晒一切，咁所以我話佢又唔係高調，又唔係低調，係平調，就希望平平靜靜走過場，就大家唔好再搞啦。係習近平一定要出席嘅，做戲都要做全套，臨時演員都係演員啊嘛，何況呢個唔係臨時演員喎，係超級演員嚟嘅喎，你唔在場，呢台戲點做落去啊？所以佢一定要現場，假惺惺、鱷魚淚冚唪唥都要裝出嚟，只不過呢做得太別扭嚇，咁加埋你冇咗治喪委員會，連呢啲咁樣嘅走過場嘅嘢佢都唔做，冇人去宣讀悼詞。其實成個喪禮乜調都唔係，其實就係一個羞辱緊李克強。雖然話佢好似比照李鵬，差唔多啫，同李鵬。喂，但係李鵬係千夫所指嘅六四屠夫嚟嘅噃，李克強點可以同佢比啊？仲有李鵬離開咗崗位，喂，10幾年喎，李克強10個月都未到，7個月都唔夠，點可以比啊？李鵬行出街會俾人掟番茄都可以掟死嘅喎，但李克強你睇到8月31號佢去敦煌莫高窟，仲有民眾總理好喎，仲係嗰啲唔係群眾演員嚟嘅噃，就係普通嘅遊人。大家睇到嗰啲流出嚟嘅影片，所以點講呢？呢個咁嘅68歲嘅喺中共嘅系統嚟講呢，
李克強68歲只不過係青壯年啫，真正嘅老年人啊，老同志啊，係8、90歲嗰啲先至老啊，68歲青壯年啫，仲有大有可為嘅。如果佢將來而家未死嘅話，所以習近平估都估到呢啲潛在嘅威脅。呢個就係呢一個美國呢個哈德遜研究所嘅高級研究員余茂春所講，李克強離開咗崗位，就已經變成咗習近平最大最具威脅嘅潛在對手，因為習近平一個頭暈身慶或者係見馬克思，李克強就係一個最佳嘅共主，即係講非習派嚟講下，所以加埋佢68歲，仲要後生過習近平2年，所以呢啲因素計埋落去，習近平好妒忌，亦都好責使對於年紀細過佢5至到10年嗰啲人，所以而家咧咩汪洋啊、胡春華啊一大班團派又或者係啲非習派，凡係你50幾歲未到呢個李克強咁樣嘅年歲，嗱呢10幾年嘅可能有幾百個中共呢啲咁樣嘅官員咧，而家有得震冇得瞓，因為習近平而家係權傾天下喺中共嘅系統入邊，佢想點就點㗎啦，所以佢進行習近平式嘅史太林大清洗係冇疑問，係冇阻礙，係完全可以話真係無障礙，係要做到幾多，佢係隨心所欲，佢仲可能比史太林仲會做得更絕，所以未來一段日子，中共嘅黨政系統嘅腥風血雨，即係話好多人頭落地。係已經冇得避㗎啦，因為習近平一定大開殺戒嘅而家。即係李克強曾經都講過黃河長江不會倒路啊，即係要講個人在做天在看呢啲説話咧，即係一方面就係覺得點講咧李克強都係一個改革派。咁而家你見到溫家寶、胡錦濤，甚至乎團派傳播、團派團滅啊，係咪亦都意味住改革開放嘅時代真係過咗去啦？係咪何生？李克強死咗，改革開放就跟埋死㗎啦。其實李克強唔死，改革開放都死㗎啦。你睇下李克強嘅訃聞，李克強嘅生平。李克強嘅生平咧，就喺11月2號下晝咧，就由中共官媒發布咗。我睇過呢一個李克強嘅生平係官方定嘅生平嘅稿，冇4個字一齊出現，從來都冇。呢4個字叫做改革開放，連埋一齊喎，冇出現過，一次都冇。即係話喺習近平眼中，改革開放係隨住李克強嗰啲火化嘅青煙，已經係化作灰飛煙滅㗎啦。現在中共係走翻1978年之前嘅路線，係走翻毛澤東，因為呢個係初心。習近平回堂翻佢17、18歲、18、19歲，回翻佢當時做知識青年上山下鄉，佢而家好眷戀嗰陣時，佢要將嗰陣時恢復翻。所以點解大陸嗰啲有錢人士潤得咁快，潤唔掂都要出國旅行，然後跟住走線其實偷渡入美國，由南美洲、中美洲環繞半個地球都要走向中美洲，偷渡入美國，就係唔能夠忍受喺習近平咁樣嘅
即係反人類嘅一種咁樣嘅統治嘅方式下邊生活，知道呢個韭菜一定被割緊㗎啦，仲傳出最近話咩？你有3000萬財產，可能要奉獻2成嘅你嘅身家俾共產黨。哇！呢啲同打土豪分田地有咩分別啊？一模一樣啦！共產黨你搞唔掂財政，就揾呢啲3000萬身家嗰啲人，唔該你交出2成嘅身家，如果唔係咧就查稅，查到你冚家產。咩政府？呢啲咩國家嚟㗎？有錢就係有罪啊！呢啲咪就係習近平仇恨啲資產階級，就係要發動大家階級鬥爭，用仇恨去治國。呢個國家俾共產黨咁樣搞，唔死都幾難啊！所以而家就超過10億人會陪葬㗎。如果佢哋繼續選擇呢個黨落去，係要陪葬㗎。因為雪崩嗰時冇一塊雪花係無辜，包括啲人民，因為你哋選擇㗎嘛，選擇咗74年，而家你繼續去捧佢喎，仲寄望佢會打救你喎，到最尾佢會打死你，唔係打救你。即係而家大家擔心就李克強嘅即係死咗之後嘅民怨會唔會爆發鮮花運動？何生，難，十分之難，因為習近平會出盡飲奶之力，幾殘酷佢都會鎮壓，唔會再讓你白紙運動再嚟一次，因為佢係知道今次係佢保住政權係最後一戰，所以正面同你冚唔掂就出到暗殺。因為呢個暗殺以前蘇聯共產黨史太林時代做好多㗎，暗殺唔係淨係針對黨外，通常都針對黨內嘅同志，特別同最高領導、最高領袖唔一致嗰啲。所以搞掂咗團派之後呢，而家就習家軍入邊就開始分黨分派，就浙江幫就同福建幫咧，大家就鬥過死去活來。所以李強你都冇好日子過㗎，一如香港咁搞掂晒嗰啲抗爭人士啊，用國安法捉嘅捉，運嘅運，趕嘅趕，剩翻落嚟就做翻港共嘅土共入邊就開始。大家有冇留意到最近區議會選舉，唔單止泛民入唔到閘啊，攞唔到足嘅提名，連一啲半建制或者係甚至建制派自己都攞唔到啊，因為佢哋狗咬狗骨啊，多過香爐多過鬼啊！唔單止唔俾外人好似泛民，就算新思維、狄志遠一樣攞唔到入閘票。呢啲咁嘅又傾又砌嘅馮檢基，佢哋嗰個民協一樣入唔到閘，乃共都唔會俾你入閘，因為而家進入咗自己人內鬥啊！呢個同中共喺北京一模一樣啊！搞掂咗你團派，團滅你之後，將一啲重要嘅團派嘅骨幹或者後生嗰啲肉體消滅，跟住就係習家軍入邊，大家山頭就互相開火，就爭奪效忠，邊個最效忠，邊個最跪舔。所以我話腥風血雨，唔係淨係針對黨，即係非習派，就算習近平嘅內部都會鬥到屍橫遍野。即係早前日經亞洲嘅社論嘅撰稿人中澤哈爾咧就寫過文嘅。何生，我同你做節目嘅時候，你都評論過呢一件事。佢就話八大河嘅時候咧，有中共嘅
前元老啊，好似曾慶紅啊、遲浩田啊，甚至宋平之類嘅，就係、當面好似鬧下習近平咁。習近平當時就好委屈啊，真係好委屈啊！咁而家呢個人又站穩喎，即係李克強過咗世，佢又站穩咧，話中國複雜嘅政治大戲新嘅一幕開始咗啦。不過佢話啲推動幾個元老就係點講咧？係鬧下習近平，批下習近平嗰個幕後嘅推手係阿李克強嘅喎。呢個都可唔可能啊？我覺得呢啲馬後炮咯。第一，啲大佬會唔會聽李克強？三個大佬喎，咩遲浩田啊、曾慶紅啊，呢啲咁嘅曾德剛呢啲，哇！如果李克強影響到嗰啲大佬，你喺20大胡錦濤就唔使咁樣俾人咁侮辱地抬出場啦。仲有，如果你李克強能力咁高，影響到個大佬，叫嗰啲三個大佬去鬧鬼習近平，喂，你就唔使喺20大之後成個系統團派一件不留，咁有影響力啊嘛。所以我覺得呢啲馬後炮今次信唔過。中澤克二呢一個係完全係穿鑿附會，因為如果你李克強咁本事，你就唔會俾人團滅啦。李克強自己都係呢一個共產黨嘅建制嘅，喂，佢有份決策㗎喎。佢10年總理，話就話國務院總理，但佢本身都係黨員，佢係1976年入黨嘅。如果佢咁本事，20大之後唔會一件不留啦，連胡春華都入唔到政治局，即係25個後邊搣咗個，嗰個就係佢嚟噶啦，剩翻24個，係嘛？所以我覺得中澤克二呢一下咧就未免睇得李克強太高。我覺得呢個時候係因為佢好似懷疑估計係被害死，所以咧就覺得哇，你有啲份量。我估計最重要唔係呢樣東西，最重要就係李克強本身係後生68歲，細過習近平至少2年。最重要就係佢喺黨內，佢仲係有一定嘅號召力。習近平真係好擔心佢有3長褲短嗰時咧，李克強就會變成咗新嘅共主，個個就擁立佢為新王。所以呢個就招妒忌咯，加埋過去嗰3年疫情，李克強講咁多説話，包括即係佢第一個落去武漢去慰問，即係當時疫情2020年2、3月最嚴重嗰時，李克強係第一個落去，係早過習近平成個月嘅。跟住又再講即係6億嘅人月入都未過1000人民幣，衝住習近平。我哋而家快步衝向小康社會啦！李克強就一句説話就 KO 咗習近平。佢講6億人係低過1000蚊月入，其實係9億人低過2000蚊嘅月入。9億人係多過全國人口一半有多，點小康啊？2000蚊唔係美金啊，係人仔啊！呢個就係中共講大話。過去嗰74年謊言治國，李克強都仲有啲良心
喺佢能夠講嘢時都講埋出嚟，仲要佢話唔相信中國統計局嘅國務院統計局，所以有李克強指數咯。嗱，呢啲都係同金上頂心杉嚟㗎，所以積咗10年嘅怨，再加埋佢後生，呢個阿 Lucy 同香港嘅情況有啲相似。2019年之後咧，香港年輕有序，差唔多你係10零20歲，即係叫做少年，或者係有啲人生得高大，望落去好似20歲，其實可能得個16歲，都喺街度俾人鬥，年輕有序。喺中國嘅共產黨系統入邊，好似李克強呢啲咁嘅年輕一樣有序，因為你會威脅現在嘅老細，你會令到現在嘅老細寢食難安，所以為咗避免你將來東山復出，最好方法就係肉體消滅。呢個就係學咗毛澤東之後，再學埋史太林。所以而家中共嘅社會係急速衝向北韓化，大家記唔記得北韓啊？金正恩啊，用咩方法搞掂咗佢嘅大佬啊？金正男啊，就喺吉隆坡機場揾啲錢，使幾個機場嗰啲女工，嗰啲可能係清潔女工，攞塊染晒劇毒嘅藥液嘅巾，一揞落去金正男嗰度，咁就輕咗啦。就唔記得，都係唔係好耐咋？幾個月前，俄羅斯僱傭兵啊，個阿頭啊，飛機失事，咁巧一個飛機失事，全部僱傭兵入邊嘅基本上嘅領導層一鑊熟，咁準手嘅，失事得咁配合嘅時間上，嗱呢啲都係我哋睇得到喺呢啲獨裁體制入邊，冇一個人安全，冇一個人可以自主命運。今天李克強，明天就係任何一個中國人，無論你職位高，抑或職位低，抑或係普通平頭百姓，你可以隨時人間蒸發，無需解釋，亦都揾唔翻你條屍都得嘅。阿 Lucy，呢個咁樣一個國家已經唔係恐怖國家咁簡單，唔係恐怖國家咁簡單，係一個唔適宜人類居住嘅地方嚟㗎啦。阿生，我哋今日嘅內容就有冇嘢補充啊？我補充就提醒大家，如果作為香港人咧，見到中共而家咁樣嘅咁反常一個總理，2個月都唔夠之前仲生勾勾行緊山嗱，記住敦煌去睇嗰啲石窟係要爬高跌低㗎噃，喺甘肅嗰度唔係平地嚟㗎。生勾勾，跟住而家傳聞嗱，網上傳聞啊，蔡神坤啊，重要嘅一個 X， 即係前推特嘅一個重要嘅 X 嘅推手，佢話可能過去8月31號至到死嗰時都可能係被軟禁嗱，唔係啊，蔡神坤講嘅，係姚成講嘅，中共全海軍司令海軍中將姚成係嘛？姚成講嘅係，同埋哇，好恐怖啊！去完敦煌之後就人間蒸發，跟住下一次再見翻你哋，我已經係一條屍體啦。我真係頭先阿 Lucy 一開頭講佢嘅老婆佢嘅女。呢2個月有冇見過啊？李克強都成疑問，因為姚成講中秋節其實唔係好耐咋，中秋節9月下旬啊嘛，
中秋節唔係好耐咋，佢嘅安徽嘅鄉里啊，要請李克強翻去過中秋啊，通過揾佢嘅秘書都冇任何回應啊，連秘書都扮咗下呀，俾人哋，佢恐唔恐怖？即係話喺呢2個月期間，李克強嗰啲以前嗰啲大秘同埋佢共事嗰啲官員都係接受調查。有人講呢啲叫做剪裙邊啊，要對付阿頭，將佢周圍身邊嗰啲，無論係舊部或者係助手，逐個捉到最尾就到呢個核心嘅老細。會唔會李克強已經提早進入咗呢種咁樣嘅被捉咗去調查，然後就發生呢件咁樣嘅死亡事件？如果捉咗去調查，李克強嘅家人呢，就一定要講清楚，究竟8月31號到10月27號，佢哋有冇見過李克強？佢哋知唔知李克強喺邊？嗰差唔多2個月嘅時間，有冇任何李克強嘅蹤跡嘅消息？呢個好重要嘅線索。呢個線索可以解答李克強係點樣橫死。點講？而家今次李克強都係橫死㗎啦，因為心臟病發有2小時黃金嘅拯救機會，結果佢都係送咗去一間中醫藥大學嘅附屬曙光醫院，就並冇送去華山醫院，更加冇送去中山醫院。而呢啲醫院呢，計真嘅距離呢，係有啲仲短過去曙光醫院嘅。點解釋啊？所以而家曙光醫院嗰啲醫護處理過李克強嘅，我都好戥佢哋擔心，我都覺得佢哋危在旦夕，因為李克強咁樣死法，凡係掂親呢壇嘢嗰啲人呢，都可能會陸陸續續被滅口。記唔記得火箭軍副司令員啊？嗰個吳國華係咪喺屋企傳佢喺屋企上吊自殺啊嘛？但係官方話佢係病死啊嘛。凡係呢啲不正常死亡，官方有一套基本嘅寫法：病重醫治無效。阿老師，我想補充就咁多啦。真係大家睇完之後呢，心都實埋，真係心麻實啦，大家都。但係中國共產黨嘅政治就係咁樣嘅啦。我喺隔離貼咗一篇就係陳翔嘅採訪啦。咁啊，民眾悼念李克強，咁爆發一個即係不得不重複嘅一個疑點啦，係陳翔咧，好似都講咗習近平就係之前都係爆出嚟佢有一個內部嘅講話啊，個講話咧就要講做李克強就係好似話之前都有啲人提出要李克強同埋汪洋啊更一屆啊，就做一屆。佢話佢同意咗，但係咧李克強同汪洋咧就諗住唔做啦。我哋自己係做唔到，就交咗俾習近平去做。跟住入邊亦都爆咗，好似話李克強要去敦煌，佢話見到佢嘅精神氣息唔錯，所以我就批准咗。所以呢篇文入邊陳翔就分析咧，真係唔知係真定係假。不過有一個信息就係，如果係真，咁就意味住李克強係被軟禁。即係呢個係陳翔嘅分析，軟禁嘅可能性都幾大。點解呢？而家回想上嚟，李克強8月31號喺敦煌嗰下手勢呢，唔係咁簡單同群眾打招呼，可能就係一個求救嘅信號嚟嘅。你睇到佢好似好悠閒，但係冇頭冇尾嘅喎。
佢點解會去到嗰度？冇頭冇尾嘅嗰個片流出嚟。現在因為佢喺嗰次出現之後，跟住就下一次再聽到嘅消息就已經瓜咗。咁所以我好懷疑，而家又係我哋個個都喺度做福爾摩斯，佢似乎係一種暗地裏求救嘅信號，但係冇人讀得出啊，冇人睇得出呢個求救信號，所以最後一個俾世界人可以救佢嘅窗口都冇埋。即係而家即係我哋又做福爾摩斯嘅啫，因為中共係新聞封鎖，中共係掩蓋事實真相，中共係禮橫節曲，中共係發布假消息，係天下第一嘅。所以而家話呢個靈堂嗰個程航可能係替身，話啲家屬或者甚至個女都係替身。我覺得呢啲講法好有想像力。但係諗下，中共嘅社會係真係咁唔正常嘅喎，係冇你想唔到，冇你諗唔到，只有佢做唔做得到，全部都佢做得到，但係你偏偏你就諗唔到，結果佢做得到出嚟，話呢個即係好深奧咁啊！今次李克強呢個咁樣嘅，你都可以話佢一個悲劇人物啦。落得68歲，亦都睇嚟又唔係一個貪官，起碼到現在冇表面證據話佢係一個貪官。佢貪咗咩咧？佢貪咗個死字啫。佢成世人由佢畢咗業入共青團，一路做到貴為 No.2， 結果賺翻嚟嘅就係一個橫死。佢貪乜嘢？一貪到一個早死啫，